而家先得，而家 OK 嚟㗎。哦，咁你頭先打邊個？90。哦，1號嘢好啊！係啊。哦，咁嗰個睇住咩？位嘛。哦，6個。去到變化位。真係開始有少今日應該唔好打新波，嚇。我啊，應該其實星期一唔係應該打新波好啲咩？冇，今日走啦就係。佢開始佢好鬼邪喎，開始有少少乾啦。咁出去咧，佢又喺邊係啊，入唔入喎？係啊，出面嗰5、6板唔見啦。好啦。